大家好，歡迎又收睇我哋呢個 channel 啦。好，今日介紹嘅呢條鏈咧，都係一啲獨家設計款啦，比較特別嘅，有黑色、白色咁樣嘅，係啦，加埋少少嘅銀色件啦，係啦。咁佢呢啲其實係合金製造啦，係啦，咁講一講白髮晶佢有咩功效咧？嗱，我哋可以 zoom 近啲先嘅，佢唔係一般嘅白水晶嚟嘅。佢入邊係有一絲絲嘅髮絲嘅，係啦，睇唔睇到咧？咁白髮晶又有咩功效咧？咁佢就係可以增加一啲智慧啦、增強自信啦、決斷力啦咁樣嘅。同時咧，又可以淨化埋一啲負能量啦，提升你嘅靈性能力啦，同埋防小人啊，呢個好緊要啊！所以咧，佢都係一種左右手都戴得嘅水晶手鏈嚟嘅。咁黑碧璽咧，黑碧璽入邊都係咧。左右手都可以戴得嘅，所以呢個配合咧都係非常好嘅配合嚟嘅，都係我哋賢者屋嘅設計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又睇一睇佢嘅 size 啦，10.2M 嘅都係，呢個 size 都係嘅，男仔女仔都可以戴得到啦，輕鬆戴到啊，睇下襯埋條鏈啊，其實幾夾嘅顏色，咁好啦，今日介紹嘅呢條都係 DIY 獨家款啦，就係有白髮晶同埋黑碧璽嘅。咁中意我哋呢條片嘅，都可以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啦。如果想跟得貼啲嘅，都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